Eason 同女共浴灌輸性教育。不如加埋你啊，黃生做起。係啦，慣咗好似。蕭兒，你攬晒2個男神都唔夠，仲要集埋 Eason，你真係老實不客氣噃。不過我就堅信佢冇幸福嘅感覺咯。佢尋日就話最 enjoy 嘅係你沖一個好舒服嘅涼咧，好難，呢個係一個好幸福嘅，即係沖涼好幸福㗎。我唔講呢啲嘢，唔講呢啲。咩有啦？我識怕醜嘅，個人大咗唔知點解識怕醜咗。仲話有同女女一齊沖過涼添啊！女女細個嘅時候會咯，會㗎，都唔係好細個㗎咋。咁有冇順便灌輸性教育啊？有，佢問我先講嘅，我唔會特登主動，因為我驚，我唔知佢問咩㗎嘛，咁佢諗到啲咩，我咪照答翻佢咯。不過你覺得係好好奇啊？佢會咦咁啦，咁啦，即係我又冇逼佢嘅，我哋好自然發生嘅，自然發生去一齊沖涼。仲話同阿女共浴多過同老婆啊！